要知啊，阿茂同阿壽嗱，咁啊劇中人孤寒財主咧就係由余常先生飾演啦。咁阿茂咧就係由盧家輝扮演嘅。咁至於阿壽咧就係由劉志全、劉老丑扮演。好啦，我哋俾啲掌聲，有請。真係晒根上嘅事無奇不有。我老婆好請唔請咗2隻工人翻嚟，一隻叫做阿茂，一隻叫做阿壽。阿茂、阿壽，我淨係聽到呢一隻個名都唔通呢一個人啦。好，等我今朝叫佢哋出嚟睇下點嘅先。阿茂，阿壽。做咩老爺？做乜嘢事啊，老爺？老爺叫親就出嚟，梗係有嘢做㗎啦。老爺乜吩咐，我咪就你搞掂。我都好想幫阿老爺做嘢嘅。係啊。做完嘢，老爺有錢打賞啊嘛。係啊。咩做嘢啊？想打賞啊？太上呢一隻又唔笨得晒喎。好啦，只要你哋2個友仔落力咧幫老爺做嘢，而且樣嘢幫老爺慳嘅話咧，老爺一於打賞俾你哋。多謝老爺，多謝老爺。咁就唔使多謝先喎，啊？咁你哋邊個叫阿茂啊？我叫阿茂老爺。你叫阿茂啊？係啊。我睇你個樣係幾似喎。阿茂梗係似阿茂㗎啦。咁你唔使講叫阿壽啦。我叫阿壽。呢個壽就成隻沙葛咁樣。好啦。煲湯嘅生意。咁你哋2個聽住啦嚇。阿老爺老爺。青秋。青秋。青秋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我哋猜情酒啊！咁都唔識啊你啊！我你做嘢啊嘛，老爺。嘿，又咁嘅咩？老爺叫邊個做嘢就邊個做嘢，你猜情仇？你個細路啊？嘿，阿茂，係老爺，聽住。哦，阿老爺呢度有封信。係。嗱，你哋呢個郵局。阿老爺呢度有幾個錢，你哋拎去郵局買個郵票，就將個郵票貼喺封信嗰度，然後將封信塞喺郵筒嗰度。知道啦，一講就明啦，老爺。Understand？ 老爺，我去啦。做咩啊？去寄信啊嘛。寄信都唔使執咁快嘅，阿老爺早知你性急㗎啦。你學翻俾阿老爺聽，睇下老爺點樣教你寄信嘅。阿老爺，你叫我攞上去郵局嗰度買個郵票，買完之後咧，將啲錢塞落個郵筒度。俾我一試就試出嚟㗎。如果好似你咁樣寄信法啊，阿老爺成副身家都唔夠俾你塞個郵筒啦。我話俾你聽嘅嘢嘅時候，你要用個腦袋記住先得啊嘛！你嗰頭同你講，你就左耳入右耳出，咁你點樣揾食啊嘛？阿壽，你唔係嚇我啦嘛？好似上身咁樣，無啦啦就好似雞打綠豆咁樣。我笑佢冇鬼用咯。咁都笑人添啊！頭先老爺講得清清楚楚，而家左耳入右耳出，一啲都唔記得。咁即係你記得啦喎？記得。睇上阿壽又比阿茂叻好多喎。好啦，阿茂阿壽，
既然你記得嘅話，你啊將阿老爺頭先點樣救阿茂寄信嘅，不能講晒出嚟俾佢聽。俾心機聽住咯，人哋阿壽比你叻好多啊！係咁嘅。哎呀，頭先都記得清清楚楚嘅，而家又唔記得晒咯喎。賺得快都賺快咗啲。好啦，睇上阿壽比阿茂嘅叻極有限嘅啦。好啦，阿茂，係老爺，過嚟聽住。頭先老爺俾你嗰封信同埋啲錢，人拎去郵局的。喂，你啲係咩意思先？老爺你話我做一樣嘢出嘛，我出嘢嘅樣嘢唔記得晒咯。咁都得嘅咩？得啊，截住啊嘛。我截得住㗎。係啊，咁你係耳窿通㗎啦，直通添啊，直通添啊！好啦，你係悲心記節啦。阿老爺頭先俾你嗰封信啲錢，人拎去郵局買嘅郵票，然後將郵票貼落個鬆水嗰度，然後將封信收喺郵筒嗰度。記晒啦，出唔到嚟啦。老爺，我寄信啦。來揾啲錢，千祈唔好俾佢跌咗。知道啦。睇呢條友仔走起路上嚟，好似係鴨乸過田雞咁樣。唉，鴨乸過田雞。阿壽，阿茂去咗邊啊？阿茂去買餸。阿茂去寄信。哇！菜咁快脆，食啊喎！怪唔知你食得個屎肚咁突啦！好啦，你又冇乜嘢啦，你係只管同我帶阿大少爺去間行下山下坡，練下夾骨力。你千祈幫我帶好，唔好俾佢走身啊！唉，個老婆好青唔青呢兩隻茂利飯嚟，就等就捉隻老鼠入喺檔，嘥心機啊捱眼瞓。唉，老爺，我去啦。哦，你仲未去㗎？我而家去啦。嘿，好似有得打醒咁樣，早係要去啦，而家去。唉，真係一個人怕生壞嘅相，最怕改壞嘅名。你睇呢兩隻友仔，一個叫做阿茂，一個叫做阿壽，冇咁啱得啊！叫佢兩位走埋一齊，咁咪收頭收腦咁樣啦。你睇阿茂，呢條友仔係鬼咁性急，拎住嗰封信，好似滾水淥腳咁樣，講起嗰番説話好似燒炮仗咁樣。不過呢條友仔咁性急咧，就實端俾人嘅。唔理佢咯，咁性急嘅人最好同我走趯啦。買嘢係實快脆嘅。阿壽就唔同咯，糯米湯圓啊，黐黐腍腍。等佢講完嗰番話，我唔知有冇命添。不過咁性格咁立羅咁婆媽嘅咧，就最好同我大細佬啦，奉旨失託。好，你呢兩隻瘦頭瘦腦，我就到時俾啲細瓜俾你先下，連人工都唔使俾你啦。阿老爺，我翻嚟啦，老爺。哇！你咁快脆嘅？我做嘢好爽神噶嘛。我知你爽神。老爺，今次記住啦，我同你慳咗錢添啊。慳錢啊？係啊。阿茂，我唔怕話俾你聽。阿老爺喺度放完幾十里，個個都知道我化名叫算死草。我算個草都唔生㗎。我俾你買郵票嗰錢係啱夠買個郵票啫，你點同我慳啊嘛？切，買郵票你估我傻㗎嘛？我精你啊，將封信塞咗落個郵筒度啦，幾精啊！幾精係點樣啊？你真係啦，你唔貼郵票封信點寄啊？我明明已經
塞咗落去咪桶兩桶噶咯喎。哎呀，你唔好講桶兩桶啦，你啲汽油桶調轉頭熬幾熬都開啦嘛。唔得嘅咩？呢條油漂油膏點同你寄信㗎？老友諗住同你慳啫嘛，你有冇講清楚？咁大個人呢啲都要同你講清楚，講清楚。好啦，你冇寄到信，攞翻買郵票嗰啲錢嚟。哦，錢啊，冇嘅，摷勻啲袋，冇喎。上面嗰個呢個唔湊得，點樣唔摷得？差唔多㗎，跳落黃海洗唔清啊，老爺。嘿，你哋使唔使得清咧？中意摷勻俾我咧？啊，你話㗎老爺，啊如果冇嘅話咧，啊喺度。啊，老爺，正式係混吉嘅你。係，阿老爺你個混吉啊？邊個叫你混吉啊？老爺鬧你知唔知啊？真係有錢你。以後做嘢唔好立亂作自作主張。老爺冇叫你做嗰啲嘢，你唔好去做。老爺叫你做嗰啲嘢，你先好去做。唔好立亂嚟。知道啦，一講就明。一講就明，一講就明，其實樣樣都唔明。啊，好啦，阿老爺依家肚餓，攞飯俾阿老爺食。哦。老爺開飯。嗯。借飯。阿茂，係點解冇餸嘅？老爺中華杯啊！老爺你就係叫我攞飯，冇叫我攞餸嘛？我話做嘢唔該，立亂嚟擅作主張㗎。你真係俾你激死啊阿茂！你既然喺老爺處打工，你要花頭醒尾先得啊嘛！邊阿媽好生唔生得你咁蠢嘅啦？人哋生個蛋都可以蒸水蛋啊嘛！唉呀，真係做事都要一舉一反三。譬如老爺話你開飯，你餸咪梗拎埋嚟啦；老爺話沖茶，你茶盅拎埋嚟啦。阿老爺話阿茂倒水洗嘅，咁你又拖鞋都拖埋嚟啦嘛。呢啲叫連帶關係。知道啦，連帶關係，一講就明啦。一講就明，一講就明，調轉冚唪唥都唔明。老爺，老爺，老爺又翻嚟啦。我老爺，你又咁快就翻嚟嘅？阿大少爺咧？我無事唔敢打攪老爺，我就係為咗大少爺嘅事翻嚟嘅。本來我好早就翻到嚟㗎啦。我翻到嗰條十字路口，見到有人喺度賣武，又打少林拳，又話武當劍，一搞好耐都未搞完。我啊就做事有頭有尾嘅，所以由頭睇到尾，而家就翻嚟咯。你講咁多嘢做乜嘢啊？等你講完嗰啲嘢，老爺都瞓着咗啦。阿老爺問你大少爺點樣啫嘛？大少爺冇事啊！啊，咁咪得咯。佢跌咗落水啫，跌咗落水就冇事啊？你點同我帶㗎？係咁嘅。我同阿大少爺去散步，去到嗰度見到一條河，佢話落去游水喎，我梗係唔俾啦。啱。我本來要翻嚟問個老爺先，對。點知佢翻一望轉頭，哎呀，佢就跳咗落去啦。哦，咁點啊？游下就沉咗落去啦，又浮翻上嚟，死啦你！又沉咗落去，沉得兩頭都浮尾翻。哎呀！嘢啊！你唔快啲去救佢！我冇問過老爺點敢去救佢啊！你唔使驚喎，河邊嗰啲
少爺救上嚟，仲孭咗翻嚟添。哦，即係冇事啦。冇大少爺冇事，哦，真係謝天謝地咯。仲有賺添噃，賺啲咩啊？賺到成肚水啊！真係又似你啦！你呢兩個友仔啊，你唔快啲同我揾個醫生翻嚟俾阿大少！哦，哇！睇你有冇老爺啊，插入去啦！一於唔俾人工你哋。老爺，啊！老爺，成村人出嚟排緊隊啊！我叫你揾個醫生，你做咩事要咁多人啊？點止醫生做護士小姐啦，做財老闆啦，律師醫生啦，我見買埋棺材簿添啊！乜人哋做咩咁多？我要俾錢㗎。嗱，老爺你教呢叫連帶關係啊嘛，大少爺病咗嘅話咧，咁嘅醫生睇佢啦，睇佢唔夠喎，咁要護士服侍佢啦，服侍唔好嘅話咧，要佢哋財老闆開各種嘅藥俾佢食喎，都唔掂嘅話咧，咁有張三長兩短冬瓜豆腐嘅，叫個律師做證人嘅話咧，咁啊叫個副官物咧搞掂埋佢，所以我變咗阿壽咧去咗棺材簿度我大吉利是啊！你阿爺啦，大少先嚟飲咗2啖啫，你咁樣搞法。老爺，阿老爺啊，老爺，兩副，兩副，乜2副啊？我同你買咗2副棺材啊嘛。大吉利是係咪2副棺材咯？大少嚟飲啖。一大一細好抵㗎，嗰副細嘅又唔使錢，講到我口水都乾晒，先係講服個老闆話可以買1送1，買大送細，我係咁樣諗嘅。如果大少爺唔掂嘅，嗰副大嘅就俾佢咯。咁我副細嘅咧，留翻俾二少爺咯。